好啊，咁大家攞翻呢份小冊出嚟先，琴日放學嗰陣派咗俾你㗎啦。第一條冇乜問題嘅，咁啊第二條啦，呢度3條都係唔啱嘅個樣，所以大家都要做啲嘢先嘅。A part 嗰條有咩問題啊？就係咩啊？都係嗰個問題咯，其實係咩問題啊？佢唔係標準式嚟嘅喎，佢好似標準式嗰個都係爭少少嘅。係啦，大家呢3項都要隨意先，同埋你記住一個等式，一個等於式，你左邊做咗啲乜嘢，右邊都要做相同嘅嘢。如果唔係，佢就唔會等於㗎啦嘛，係咪？咁你左邊除咗2，右邊都要除2先得㗎，個2唔會無啦啦消失咗㗎。咁所以咧應該係成條式除2啦，右邊變咗5/2。好，然之後咧又唔小心啦，可能做得唔夠多喎，你翻去做多啲數啦。呢個係 R2次喎，即係 R2次等於5/2喎。咁你揾翻個半徑應該係將佢開方啊，將呢個數開方，唔係再做2次方啊。嗱，呢個圓心應該係0，3，跟住 R 就係開方5/2。2次方之後係呢個數嘛，本身就應該係開方啦，唔好再2次方啦。呢個要有理化佢嘅，即係叫做你當化簡啦，分母就唔可以有根號。咁呢個點做㗎？分母要乘一個根號2俾佢，咁但係我唔可以無端端分母乘根號2㗎嘛，即係分子都要乘根號2啦。咁先至係等於冇做過嘢啊嘛，乘根號2除根號2呢個其實係即係乘1。咁不過咧分母嗰度咧就會冇咗個根號啦，分母變咗做2，分子變咗做開方10。OK， 呢個先至係一個即係靚仔嘅答案。好，跟住 B 嗰條又係唔係一般式嚟嘅，又係衰咗咩啊？又係開頭呢個3同3。咁咧又係要成條式做左右做相同嘅嘢啦，成條式都要除3。OK， 跟住咧嗱，大家砌翻呢個一般式咧就唔該跟翻一般式嗰個樣喎，就係右邊要係等於0，右邊要係等於0。即係我哋講嘅一般式，譬如2次方程嗰啲都係啊，你排好晒次序之後咧，右邊係要等於0嘅。咁所以嗰個負8要搬翻去左邊啦，應該變咗加8/3。辛苦唔幫下手嘅。OK 嗱，砌翻呢個樣，跟住先至係 DEF 啊，先至可以用翻個 DEF。原心係呢個除負2啊嘛，負3除負2即係3/2，跟住呢個就係要化簡喎，負4除負2就變咗正2喎。好，跟住其實咧半徑咧我就中意就咁攞原心嗰個坐標嘅2次方嘅，因為其實正負係冇所謂㗎，你2次方之後變咗正㗎啦嘛。咁我攞翻個原心坐標就得㗎啦。3/2嘅2次加2嘅2次，跟住減翻個 F。OK，咁呢
呢個咧應該係43/12。呢個又係要做有理化。呢個做有理化咧，都順便練下。43係質數嚟嘅，12咧可以變做3×4啊嘛。我哋做呢啲根號咧就要諗個平方數，有啲咩平方數可以除得到？呢個12可以變3×4，3×4咧嗰個開方4就掹咗出嚟，變咗2㗎啦。分母嗰個3×4個4出咗嚟，咁所以我要做有理化咧，就係乘開方3除開方3就夠啦。即係如果呢個4你冇掹出嚟先，你要乘開方12啊嘛，咁你個數就變咗好大，跟住又要再化簡。如果變咗呢個咧，就應該乘開方3over開方3就得啦。43×3上面係開方129啦，下面呢個就2×3，即係6啦。跟住最尾呢條就係一個括號入邊嘅平方，其實 A 減 B 同 B 減 A 係冇分別㗎。你拆完出嚟之後咧，都係一樣㗎嗰啲嘢。咁所以你可以直接將個括號入邊嘅調轉咗先啦。2x減1嘅2次，加就更加冇分別啦。A 加 B 同 B 加 A 一樣啊嘛。咁啊2y加1嘅2次等於16。跟住變翻上次測驗嗰個形式啦。入面想除2，即係要乘1/2。2次方入面乘1/2，即係其實成個就要乘4/1㗎咯喎。成個就乘1/2嘅2次啦。咁呢個1/2嘅2次放入去個括號入邊先至會變得除2啦。跟住右手邊即係16除4，即係4啦。咁個4亦都即係2嘅2次啦。咁你變翻呢一個標準式就睇到圓心啦。圓心係1/2負1/2，半徑就係2啦。即係當化簡咁咯，你答案數學啲答案要化簡。但係你嘅題目只係話跟式嘅意思，我本身已經係跟式。即係就會當係未化簡咯。即係譬如你唔可以用4/2做答案㗎嘛，一定要變翻2㗎嘛。咁呢啲就唔會再特別講啦。跟式就係要最簡單有理化咗嘅跟式。跟住 MC 嗰度有冇同學想出嚟講下？可以講1條2條，有冇？我就邀請啊。陳浩峰係咪？陳浩峰可唔可以啊？講2條啊？使唔使俾少少時間你睇一睇？陳浩峰講2條。
因為呢度就得兩個 filter。咁然之後就攞呢度塞翻落去。咁彩型幫我撳機，點啊？唔好撳晒兩個喎，撳一個應該就知邊個啱。係，咁就係多㗎啦，成日。咁就做完。好，停一停先，大家有幾個重點，可唔可以睇埋我睇？第一個重點，知唔知點解係穿過圓心？係分成兩份係唔得嘅，分成兩等份，即係佢呢條線要將個圓咧剛剛好分一半一半。咁如果唔過圓心，佢一定係歪咗噶嘛，一定一大一細噶嘛。咁即係話呢條線，呢條直線啊，一定係通過圓心。咁而個圓心係好容易睇到啦，係咪？有 DEF 啊嘛，睇到個圓心，你將個圓心代翻入去嗰條直線方程，應該要啱嘅。咁其實連呢個都可以唔使諗嘅，連個 Y 字佢都可以唔使諗，淨係得一個係啱嘅，淨係得呢個啱嘅。3/2嗰個唔使試啦，呢個唔係整數嚟噶嘛，2×4×3都唔係整數嚟嘅，個 Y 一定會係整數，一定錯咗㗎啦。就係咁啦，呢題。咁之後佢話要講第二題。咁其實佢呢個我哋都係一樣啦，做呢啲就揾到個圓心先。圓心其實就係11/9。呢個 OK 啊嘛。咁就係咁啦，佢個圓心就係呢點嘅。咁其實佢呢度就話係要揾四邊形嘅面積啊嘛。咁其實呢個長方形嚟㗎嘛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即係如果我哋咁樣圓點睇落嚟，咁樣一個長方形嚟㗎呢度。好，咁然之後圓心就大概呢度咁咯。等下先，等下先。呢個好似唔使揾圓心。哦，係，原來呢個唔使。咁就其實呢度係用兩條式嘅，一個係即係代個0入去咯，因為佢穿個 x 字距，穿個 y 字距啊嘛，呢個位係。咁我哋就分別代 y 係0 x 係0，咁樣我哋就可以揾到兩個即係掂到邊度咯，即係揾到呢兩點，揾到 A B C D， 上邊條式就係揾 A B 嘅，下邊條式就係揾 C D 嘅，咁就可以揾齊晒呢啲點咯。咁就用翻長方形，咁我都要撳機嘅，我幫手撳機。明唔明啊？即係我成日提咧，咩叫做 x 截距？乜嘢叫做 x 截距咧？就係你代個咩等於0入去啊？y 等於0係啦，你要揾 x 啊嘛，咁冇理由代個 x 等於0啊，代 y 等於0揾 x，所以就變咗呢條式啦。代 y 等於0就剩翻 x 嗰啲嘢咯，跟住 formula 01應該係2同9嚟嘅，係咪？之後 y 係咁跟住打直嗰兩點啦 ，C 同 D 咧就代 x 等於0，代 x 等於0就剩翻 y 嗰啲嘢啦。3、6，咁我哋就知道呢度係2、0，逗號車，之後係9、0，之後呢個位係-3、0、-6、0，就係咁咯。咁就其實條式咪就係9×6，咁就會係乜嘢？54啦，應該係冇記錯嘅話。咁然之後其實佢係要減翻個三角形，呢兩個三角形啊嘛，呢度有。翻走先。其實你減一個得㗎啦，減中間嗰個就得啦。就減走9×6×2，咁應該就係等於27嘅。咁其實我哋減漏咗一個㗎嘛，咁咪就係 A 咯。寫錯咗。係咪啊？因為等於27咯呢個。你寫咗-3、0啊嘛。
CD 係會向左喐嘅喎，向右喐嘅喎。我嗰個坐標應該係0.3。哦，係啊，瞓唔覺。係咩？sorry。sorry。就係咁咯。咁然之後係咯，就做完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度係減少一個三角形嘅，你應該再減埋呢邊呢個三角形嘅，即係其實佢應該呢度未完嘅，要再減咯。即係陳浩峰佢係用緊 MC 嘅方法，佢冇再減，即係你要計到27啊嘛，咁錯啊嘛呢個。係啦，即係個答案一定係細過27，所以佢就揀到 A 啦。咁但係其實細嗰個三角形都好易計嘅，呢個2乘3除2啊嘛，2乘3除2即係3咯。所以你計埋都得，或者你知道個答案一定少於27都可以已經揀答案啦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，或者咧試下我寫清楚少少，好似有少少亂係嘛？首先第一步揾晒啲點，呢個 O 唔 OK？揾晒啲點，係 x 截佢 y 截佢，所以應該揾到出嚟嘅。跟住呢個面積咧，其實就係大三角形減細三角形就得㗎啦。大三角形減細三角形，咁嗰啲坐標其實係幫你揾個邊長㗎嘛，咁你可以直接用邊長都得嘅。打橫呢條係9，打直呢條係6，所以大三角形應該係咁㗎嘛，9乘6除2，跟住你要減嘅就係呢個細三角形。你要減翻嘅就係呢一個，就係2乘3除2。咁呢個數減呢個數就係要計嗰個面積啦。好，湯宇欣有冇邊條有啲快方法？首先睇到呢個大條條俾咗2個點啦。然後我哋可以估下個元素係咯，即係睇到
係幾長？咁半徑係咪有得？即係 PC 呢個其實就係個圓嘅半徑咯喎，因為呢個係切線啊嘛，切線垂直於半徑。咁個答案已經剩翻 A 同 C 啦。跟住個坐標其實都好明顯嘅，又係其實因為個圓一定係偏咗過去，即係佢呢度要切到兩點，嗰、個 X 坐標一定係點？佢一定係偏咗個，所以就揀呢個。明唔明？即係，就是即係佢成個圓，佢如果要呢個等於呢個，佢呢個圓應該佢都移過嚟㗎嘛，但係而家移咗過去咯。咁即係佢嘅 Y 軸係點啊？Y 軸嘅距離係少於個 X 軸X 軸嘅距離係少於個 Y 軸嘅距離嘅。即係假如話呢個係話呢一條就係少於呢條係唔話，呢條係唔話呢一條係 X 嘅。因為佢呢個係佢呢個唔啱，距離話可唔可以畫埋咧 C 嗰、個？如果係 C 嗰個情況，嗰幅圖應該係點？如果係 C 個情況嘅話，咁個圖應該係或者大家諗唔諗到，如果係 C 嗰個情況，即係頭先話，因為我見到個圓偏咗去右邊，呢度要切到兩點，所以我只係 A 啊嘛。咁你做 MC 你可以諗埋，如果係另一個答案嘅話，咁、個情況應該係同個 Y 軸相切，係啦，係啦啱啦。如果 C 嗰個答案嘅話，應該係咁嘅樣嘅，應該就喺 X 軸嗰度切兩點。跟住佢半徑都係呢度係唔得，咁就呢度咁佢就會變咗係個圓係偏咗上去上面，即係個 Y 坐標大嗰啲。呢個係 X 軸，咁啊，唔係邊度？邊 part？係嘛？明邊 part？誒唔係，即係你睇到半徑係有啊，我係淨知道 Y 軸係，咁你就唔可能揀 C 個 Y 軸係3㗎嘛？即係你已經知道佢 Y 軸唔關你，你揀佢 Y 軸唔3㗎嘛？係咪？即係你都唔使諗佢係咪啊？呢個係呢個可能係3啊嘛，你都已經估到啦。因為呢個最最明，呢個你知道。或者咁啊，我哋諗呢啲例子，如果個圓係同 Y 軸、X 軸都相似，即係呢度係點一點，呢度係點一點，咁呢個係一定要係正方形，即係佢要係負五負五啦，例如負五負五。咁而家呢個圓咧，嗰幅圖唔係咁喎，而家呢度唔可以一點喎，一定要有兩點喎，即係呢個圓係咪要去右邊啊？一定要去右邊，即係個 X 坐標一定要大啲咯。呢個圓心一定要去右邊咯。呢個 X 坐標一定要大啲，所以就變咗剩翻係 A 嗰種情況先啱。原來嘅就係喺呢個話
A 係呢點5負5，由呢點去到個圓即係呢條邊啊，任何一點最近就係呢個位，係其他都係遠啲㗎，呢啲好遠嘅，最近一定係呢度，一定係指住個圓心嗰條線。最遠距離就係、都係指住個圓心嗰個係後面嗰點。如果最遠嘅話，最遠嘅話就後面呢點，最近嘅話就係呢點，全部都係同一直線，都係通過圓心嗰條直線。即係佢最遠嘅話咧，就係成個佢成一個弧，離佢最近嘅話就係啱好通過圓心嗰一，因為佢啱好對接嘅一個形狀嚟嘅。圓係一個啱好對接嘅形狀啊嘛，咁你最近嘅嗰個位係咪啱好嗰條形，正對住你嗰條形？啱啦，你而家。都是那条直径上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刚好对折的直径，对称圆转。然后圆，你如果把它这样子看，然后这样子竖着来看，买这样的。有冇人唔明啊？一點去個圓，即係而家有一點喺外邊啊嘛，呢個 A。嗱，我由呢點去呢個位，呢個位都係叫做去到個圓嘅。不過佢唔係最短距離喎，最短係咪中間呢個係咪短啲啊？呢條係咪短過呢條？點解呢條會最短啊？因為你個圓係突出嚟㗎嘛，突到最出咪就係圓心對住佢個點啊。圓心對住呢點，呢個係咪最接近個 A 啊？咁即係我要揾呢個距離啦。咁陣間會點啊？陣間應該就係用呢一點同圓心個距離，跟住減翻個半徑，就係剩翻個價。AC 減翻半徑 ，AC 減呢個咪剩翻呢個。有 AC 嘅話都可以好快咁平嘅，因為佢可以有一個3、4睇手機都唔使講。呢個係1、呢個3、呢個4、呢個。或者你哋有坐標，有曬坐標，你咪慢慢計咯，你都可以計到個距離。AC 就係5嚟嘅 ，AC 係5，半徑係1，所以最短距離係5減1。即係我哋要計呢個三角形。其實唔使求三角形，你揾到 AC 個長度得㗎。佢個三角形係用嚟諗 AC 嘅長，或者你係背咗，你用距離公式都得。最後延伸問題，咁由 A 點去個圓最遠嘅距離係幾多？應該係5+1。因为你 x 坐標不一樣，x 坐標好像OK。
負一，呢個唔係圓形。所以呢個肯定錯。其他咩叫實圓啊？你要真係計到個 R 出嚟，你要計到個半徑嘅。B 同 C 應該一個你要計到係根號負數，一個係根號零，即係呢兩個圓